Hello，大家好。今次 Jaden 同你哋講解一下我哋嗰個112房嘅。咁呢個呢係我哋嗰個精裝樣板房，但唔係交付標準嚟㗎嚇。首先入門口呢，就已經有預留位置，將嗰個入門玄關㗎啦。咁首先呢，隔離就係第一間陽台房，咁呢改造完之後呢，就係一間房嚟㗎啦。然之後再入嚟呢，就係洗手間。咁洗手間呢，佢係設置喺呢邊嘅，將嗰個過道呢最大利用。咁唔會話單只係行人。咁呢，仲有個動靜分離嗰個區別。咁呢就唔會影響到主人房嗰個，唔會俾噪音打擾。咁我呢個呢係112房嘅3房2廳2衛，咁呢個廳呢係相對嚟講係好大嘅。咁廚房位置呢，亦都係當然啦，亦都唔會少嘅，放個雙門冰箱都綽綽有餘啊。咁呢我哋特點呢，主陽台啊，主陽台喺呢邊，主陽台嘅話呢係向南邊嘅，副陽台呢向北，南北通透。主陽台嘅一般呢，佢主陽台我哋做得都係有嗰個花池，花池嘅話呢，咁呢會顯得個陽台會更加大，因為有贈送面積嘅，差唔多足足有差唔多有2米闊㗎啦。然之後你會發現啦，我哋嗰個入去房間嘅過道呢，就冇咁多啦，會實用好多。呢一間呢，亦都係一間陽台房嚟嘅，亦都係有贈送面積。我哋嘅係一個主人房加2個陽台房嘅，所以贈送面積會更加多。主人房會大套房。咁其實我哋呢度咁嘅設計呢，最重有一個主要原因呢，咁呢佢就會拉長，將個陽台移出一邊，咁呢前邊呢就唔會俾88平方遮擋咁多啦，就拉長呢邊，咁所以呢佢嗰個陽台嗰個景觀呢都會相對嚟講好返好多㗎吓。如果有興趣嘅街坊可以親自過嚟睇㗎吓。